今日係我哋第3次食飯。哦，係咩？我依家問你3條問題，如果你答得唔好，我就即刻走。咁突然嘅？第一條，你對我嘅第一印象係點㗎？生得靚女，樂觀開朗，溫柔體貼。溫柔體貼都睇得出嘅咩？有陣時氣質呢啲嘢係呃唔到人嘅，甚至乎喺你嘅言談舉止之間，我已經知道你係一個好有深度嘅人。做朋友或者筆友，簡直係一流。咁做女朋友呢？你呢個係第2條。第2條問題，如果我肯同你發展關係，係任何關係，老婆、SP、女朋友，你會把我喺咩位置啊？我會將20歲嘅你擺喺女朋友，30歲嘅你擺喺老婆。至於 SP， 對唔住，我係唔會接受婚前性行為。你講得幾好啊！平時氹女仔都係咁樣㗎。最後一條，如果有一日要你揀，你會揀事業定係女朋友啊？我女朋友係冇逼我揀。吓？一個男人係唔可以冇向上爬嘅心。如果佢唔識去奮鬥嘅話，咁點樣去為愛而奮鬥？你嘅答案我好滿意。呢啲基本啦。咁你要同我一齊啊？冇啦。咩話？我覺得我俾唔到幸福你。點解你要突然之間咁講啊 ，BB？ 我咁鍾意你，我同你一齊點會唔幸福啊？你冷靜啲先，坐翻埋嚟先好唔好？由啱先嗰3個問題，我已經睇得出你係一個好有要求嘅人。我唔係驚我達唔成，而係依家嘅我真係好難做到。我依家冇車冇樓冇 cash flow， 空有一腔熱血同埋青春。我知道咁樣係唔夠㗎。雖然時間過得好快，我將來都一定會好有錢，但係咁又點啊？對唔住啊，我真係讓你依家你，所以都係算啦。我養你啊！你養我？嗯。咁今日餐飯？我俾。咁之前嗰2餐呢？我陣間俾埋啲錢你。咁我而家送你翻屋企啊！好啊。但我冇車喎，搭巴士得唔得啊？我樓下架波子俾你揸。我決定咗啦，我會用我餘生去守護你。我信你啊！1、2、1，取3個，準備。